新冠疫情爆發到而家近3年，香港有過百萬人曾經受到感染，唔少人受到長新冠困擾，身體唔可以完全康復，佢哋可能會出現乾咳、氣促、呼吸系統或者係腸胃疾病，甚至係認知問題同情緒問題。今集會由中醫藥嘅角度睇下可以點樣舒緩相關嘅症狀。中醫藥理論着重調理身體，針對個人體質症狀着手，成效顯著。我哋今集邀請咗香港防勞會註冊中醫師朱婉婷，為大家詳細講解下中醫藥應對長新冠嘅各種方法㗎。朱醫師你好，主持人你好。咁首先講下咧，即係對於中醫嘅角度嚟睇咧，長新冠係啲咩概念呢？嗱，長新冠咧，其實又叫做一啲後新冠症狀啦，或者係新冠肺炎嘅後遺症。其實係講緊一啲咧確診咗新冠肺炎嘅病人咧，仲有一啲症狀咧持續幾個月以上，亦都係對佢哋嘅身體啦、生活咧造成一定嘅影響嘅。咁咧喺中醫嘅角度咧，其實呢個係屬於疫症後期餘邪未盡、正氣尚未恢復嘅一個階段啦。咁至於咧出唔出現呢個後遺症咧，其實都係取決於病人本身嘅年紀啦、體質啦，同埋當時咧有冇及時去治療有關嘅。新冠肺炎患者咧，其實好多時都唔係好知道自己有冇患到長新冠嘅。有啲咩症狀咧可以知道自己有冇患到咧？其實我哋臨床上面咧好常見嘅一啲症狀，例如話個人唔夠氣啊、咳啊、氣喘啊、冇胃口食嘢啊、食嘢冇味啊、聞唔到嘢啊，或者係大便冇力啊、失眠啊等等，其實都係屬於一啲長新冠嘅症狀嚟嘅喎。咁咧，我哋咧中醫就會根據辨證論治啦，咁咧去睇翻咧佢究竟係屬於邊一個症型咧，然之後會作出相應嘅治療嘅。例如話，我哋最常見嘅第一種咧，就係肺脾兩虛型嘅病人啦。咁呢一種病人咧，佢哋係會出現咧頭先講過嘅好攰啦、咳啦、唔夠氣啦，覺得或者咧係大便冇力啊。大便又係爛啊咁嘅情況啦，咁咧我哋咧就會係可以用一啲中藥去調理嘅，一啲有健脾補肺益氣嘅一啲中藥，例如話咧係黨參啦、黃芪啦、白術啦、茯苓，咁亦都會用到咧一啲化痰嘅中藥啦，例如話係陳皮啊咁樣嘅。咁咧第二個情況咧，最常見嘅症型咧就係氣陰兩虛型。咁氣陰兩虛嘅病人咧係有機會係因為中咗新冠肺炎之後咧，佢嘅屢熱比較熾盛，然之後咧就會耗傷咗我哋嘅津液，又或者係久咳啦，導致咧嗰個肺陰係受傷而出現呢一個情況嘅。咁咧呢一類型嘅病人咧，佢嘅表現就係例如話係乾咳嘅、冇痰嘅、口乾舌燥啦，或者咧係咽喉唔舒服啦，或者係出現一啲低熱咁嘅情況。另外一方面啦，我哋都會有建議病人咧，日常生活可以做一啲穴位按摩去做一個調理嘅。咁第一個穴位我哋可以介紹翻嘅就係天突穴，係啦。天突穴咧就係位於我哋嘅胸骨上面中央有個凹凹地嘅位置。咁呢一個穴位咧就係有宣肺平喘嘅功效嘅，係啦。咁咧第二個穴位咧就係太淵穴。太淵穴咧就係喺我哋嘅手腕腕橫紋。我哋摸到有脈搏跳動嘅位置，咁嗰個就係太淵穴啦，都係一樣有呢個宣肺平喘嘅功效嘅。咁咧可以按摩2至3分鐘，按到酸酸脹脹咧，咁就可以噶啦。可唔可以示範下咁？有冇話按摩嘅手勢有啲咩要注意啊？咁樣咧？基本上咧，我哋就要剪好手指甲啦，指甲唔可以過長啦。然之後咧，按摩嘅時候亦都唔需要用力過猛啦。咁只要酸酸脹脹就可以啦，唔需要話按到好痛啊咁樣嘅。咁我哋按嘅時候咧，第一個天突穴就係喺我哋嘅胸骨對上中央凹陷嘅位置啦，咁樣做一個按摩。而第二個穴位咧，頭先講過係太淵穴啦，咁就喺我哋嘅手腕近手指公呢邊，咁摸到有一個脈搏跳動嘅位置，咁樣去按摩就可以噶啦。有冇話成個嘅療程咧需要幾耐先有效咧？咁嗰個療程嘅長短啦，同埋嗰個有效程度咧，其實都好取決於嗰個病人咧佢自己本身嘅體質嘅強弱啦，同埋佢生活調養嘅配合度噶喎。如果一個人正氣唔弱嘅話咧，
又配合翻戒口啊，或者係做運動啊，適當嘅休息啊，咁其實我哋臨床上面見到佢往往咧2至3個星期咧，佢就可以症狀可以得到緩解㗎啦。因為我都聽人哋講話咧，即係針灸咧，應該咧就好似話係最快、最有即係最有效咁樣，或者係最快見到效用。有冇聽過？會唔會係咁樣嘅咧？其實咧，我哋臨床上面治療咧，其實我哋主要都係以中藥嘅調理為主嘅。咁咧，其實中藥咧都係通過唔同嘅辨證論治嘅手法，通過辨證論治啦，咁就睇翻病人係屬於乜嘢類型嘅體質啊，結合佢哋嘅年紀啊，咁係做翻一個調配嘅中藥咧，咁就已經可以得到後遺症嘅緩解嘅好好嘅效果㗎啦。因為一般咧，即係新冠患者咧，即係未必知道咧自己有呢個長新冠，因為未必察覺到啦。咁會唔會話遲咗去醫呢一種病嘅時候，有啲咩更加嚴重嘅後果咧？一般嚟講咧，我哋會覺得有機會出現嘅後果咧，係第一係令到佢嗰個體質咧進一步下降。咁體質進一步下降咧，係有機會導致我哋復感一個新嘅邪氣。即係舉個例子，有機會再中一次新冠肺炎啦，又或者咧係會個人變得好虛啦，成日都會容易感冒。而仲有一個情況咧，就係會導致舊患復發啦。例如話，可能有啲人本身咧會有一啲偏頭痛嘅問題啦，我哋臨床都見過。咁佢可能咧本身已經治療好啦，冇再發作過好耐啦。但係咧中咗新冠之後咧，就導致佢嗰啲偏頭痛會翻發啊，一啲痛症嘅復發啊，或者一啲皮膚嘅問題，例如話濕疹啊，會令到佢有復發嘅情況咯。咁所以都係建議患者咧，如果有一啲手尾未跟嘅話，就盡早咧係治療啊。咁頭先提到咧，就除咗用藥啦，即係同埋呢個針灸啊，又或者係按摩之外啦，其實日常生活咧有啲咩可以注意？我哋做多少少嘅話咧，就可以即係減低呢一個嘅症狀對我哋嘅影響咧。咁我哋都會建議翻病人咧喺日常生活咧，第一咧就係唔可以過勞啊，因為咧過勞咧係會令到我哋身體咧變得氣虛，影響我哋嗰個身體嘅恢復啦。第二方面咧就係唔建議暴飲暴食，或者係食一啲過分油膩嘅食物啦，因為咧係會影響到脾胃嘅運化，進一步都會影響身體恢復嘅。而第三咧都會建議病人要做翻適當嘅運動啦。第四咧就係要保持心情舒暢，因為呢兩樣嘢咧都係對於咧氣血嘅通暢咧係有一個幫助嘅，亦都係有助於佢哋去恢復呢一個後遺症嘅。咁最後啦，不如講下咧湯水啊，即係我哋日常生活啦，即係除咗咧即係做多啲運動啦，頭先好似醫師咁講啦，咁可能咧就可以咧即係喺食療上面咧做多啲功夫嘅。湯水嗰方面有啲咩嘅即係分享咧？係啦，咁咧我哋咧針對翻氣陰兩虛嘅病人，頭先講過啦，可能會出現一啲乾咳、冇痰啊、咽喉唔舒服啊、低熱啊呢一啲情況咧，咁我哋咧就會可以煲翻一個沙參麥冬雪梨湯嘅。咁咧材料就係有沙參啦、麥冬啦，同埋雪梨啊，可以加嚿瘦肉落去煲嘅。咁咧呢一啲藥材加落去咧，就有一個養陰潤肺嘅功效啦。咁啊，對於頭先有一啲氣陰兩虛嘅情況嘅病人咧，咁就比較合適啦。咁如果佢本身體質係痰濕比較重嘅，咁就可能唔係好適合呢一款湯水啦。而第二個症型咧，咁咧係針對一啲肺氣虧虛嘅患者嘅。咁咧肺氣虧虛嘅病人咧，佢哋會覺得個人咧係攰啦、胃口差啦、氣喘啦。咁呢一種情況咧，咁就可以煲一啲有補氣同埋益肺嘅功效嘅一啲湯水，例如話可以黨參啦、杏仁啦，再加個豬肺去煲湯嘅。係啦，咁咧就可以有一個補氣同埋止咳化痰嘅功效嘅一個湯水。咁就係可以加個豬肺落去煲咧，咁就可以改善佢呢一個氣喘啊、唔夠氣嘅情況啦。好，今日唔該晒朱醫師同我哋嘅分享，再見，拜拜。人工智能、虛擬實境、3D 打印技術，科技發展日新月異，技術突破固有界限。新環節會介紹下新發展嘅醫療科技點樣幫助我哋活得更加健康。
中風喺本港係第4大常見死因，喺2020年有3000幾宗登記嘅死亡個案。有醫生話，中風係全球第2號殺手，每4位成年人就有1位有機會中風，有1/3嘅患者會有中度至嚴重嘅殘疾。中風可以分為2類，大約有80%患者係缺血性中風，即係出現腦血管栓塞；有20%患者係出血性中風，腦爆血管。全球大約90%中風病例係由10種風險因素導致，包括高血壓、高膽固醇、飲食唔健康、壓力同埋抑鬱症等等。中風存活率大約係83%，而存活者伴隨住唔同程度嘅功能損傷殘障，所以頭6個月係黃金康復期。不過疫情期間，唔少中風患者去唔到復康中心做訓練，亦都會影響佢哋嘅康復進度。中大喺舊年研發呢一套 AR 復康訓練平台系統，只係需要配備紅外線感應器嘅網絡攝錄機同埋電視，俾中風患者可以喺屋企跟住教學短片完成復康訓練。咁喺屋企做嘅時候咧，佢咩時間都可以自己揀嚟做啦。咁做嘅時候咧，其實我有個人工智能咧就監測住佢，咁睇佢做得啱定錯咧，可以實時咁話翻俾嗰個中風患者知道。今年73歲嘅常者喺08年中過風。之後定期做復康訓練，而家活動能力大大提升咗。呢日佢就嚟試下新挑戰，體驗呢一套 AR 復康系統平台。呢一個咧就係比較新穎啲嘅活動啦。以前我哋參與嘅運動通常都係體力啊，即係做多啲咧就會進步啊。但係呢一個咧嘅唯一唔同嘅地方咧，俾我哋知道我哋所做嘅動作係邊一樣不足，而去改良，姿態好咗啦，進步又快啲咯。患者喺訓練過程入邊，網絡攝錄機會將佢哋嘅動作投射去到電視，實時顯示做動作時骨架嘅狀態，同埋會對比片入邊嘅動作，從而了解姿勢係唔係正確。系統更加設有40幾種訓練模式。物理治療師可以貼身為患者制定合適嘅訓練計劃。物理治療師咧就會睇翻每個病人嘅情況啦，可能即係集中每個部位去做啦。譬如可能有啲係做平衡嘅，有啲人做腳嘅動作，呢動作要做10次，嗰個動作要做20次，咁然後夾埋咧可能做半個小時咁樣每日，咁就俾翻個治療師咧就可以有嗰個設定咁樣。當完成訓練之後，系統會總結患者每個動作嘅準確度、完成度，呢啲記錄亦都會保存喺雲端平台。物理治療師日後可以檢視訓練記錄，同埋進一步調節患者嘅訓練程度。治療師就可以定時咁樣睇翻嗰啲嘅數據啦，睇下有冇做啱啦、做錯啦。佢做得唔錯咯，咁可以增加嗰個難度，同埋可以調節嗰個時間，咁啊變成咧雙方咧都可以即係跟翻佢自己嗰個日常生活咧去做嗰啲嘅訓練。常者已經做咗2個月嘅訓練，佢覺得好有趣，而且呢啲訓練動作對佢嚟講都比較簡單，都唔會難做嘅。佢都係按每個人嘅需要啊，咁樣咧可以幫到我哋嘅興趣啦，即係唔會話覺得做完之後咧好困難啊，就冇興趣再做啊。就算我好攰咧，我都會好盡力去做嘅，就唔會荒廢咗佢咁啦，係值得推介咯。蔡太同樣都係中風康復者之一，佢喺7年前右半身中風，影響到說話同埋右手嘅活動能力。而家隻手咧就呢度咧就有啲感覺嘅，咁變咗係呢度以下咧個靈活咧就係唔靈活嘅，咁變咗有時叫佢攞嘢咧就難啲咯，攞支筆佢都係有問題嘅。其他啲細微啲嘅嘢，小動作係對佢哋嚟講係有困難嘅。中風患者嘅手腕同手指活動能力，往往都會較其他部位更加難復原，對日常生活嘅影響就更加明顯。中大最新研發柔性復康機械手，可以讀取患者肌肉信號，幫助佢哋做到唔同嘅訓練手部動作。咁我哋咧就幫佢完成嗰個動作，即係點樣知道佢手即係想喐咧？咁我會讀佢啲譬如叫肌肉信號，咁佢知道想喐啦。咁啊嗰個動作咧就好關鍵，就話嗰個動作究竟係咪佢平時日常生活會做嘅動作啦？
咁所以咧，我哋咧就肌肉信號嘅，我哋有個放大器，大概係放大1000倍咁樣。就算你可能嗰個病人咧，你見唔到手喐嘅咧，其實我哋知道佢想喐咧，我哋都可以度得到，然後咧就可以做到個訓練。以往康復機械手嘅外形比較硬同埋重，要喺同一固定嘅位置度用。經過改良之後，柔性復康機械手可以根據患者手部尺寸度身訂造，採用比較軟同埋有彈性嘅物料，令佢更加舒適同輕巧，手指可以做到唔同嘅屈曲動作。中風人士咧有另一個問題就係話咧，佢手咧有啲叫痙攣，咁佢咧就會曲埋隻手嘅。咁我哋咧為咗幫佢打開隻手咧，我哋亦都入邊咧裝咗一啲好似即係記憶嘅金屬咧。咁你見到咧就會點啊？可以幫佢彈開手指嘅，即係佢越硬嘅時候咧，可能我哋嗰個金屬咧就會幫佢打開多啲。冇咁硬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入啲比較冇咁硬嘅即係記憶金屬。湯啟宇話：柔性復康機械手可以調校唔同嘅訓練模式，譬如係指定手指活動，或者係拎起細小物件。即係可能我揸支筆啊，揸個水杯啊，或者揸個樽咧，而家都做到。舊時嘅機械手因為固定咗嗰個位置咧，咁咧揸唔到嘅。咁而家咧變成咧，我想喐啦，我知道想喐啦，咁我咧就可以叫隻手幫我做唔同動作，唔同手指唔同嘅速度。蔡生話：太太嘅右手情況改善咗好多，有啲動作更加可以自己做，期望之後可以多啲鍛鍊。有改善嘅，有改善嘅嚇。有好多時佢係譬如話伸直隻手咧，都係有啲問題。而家都可以逐漸做得到。佢好多嘢唔使我幫佢做咧，佢都開心嘅。五臟六腑皆令人咳，非獨肺也。香港空氣污染問題嚴重，唔少人都患有支氣管炎。喺中醫嘅角度，支氣管係屬於肺，肺係五臟之華蓋，主一身之氣。支氣管炎係肺部氣道炎症，分泌物阻塞氣道，係通氣功能障礙嘅一種表現。它因為肺呢直接連通得到鼻口和外氣大氣相關聯，所以外面的氣，任何的好的氣、壞的氣都要通過這個呼吸道來進入我們的人體，所以呢，它很容易就產生一些病斷，出現了相應的病症。它主要的臨床症狀是以咳嗽、咳痰、喘息為主要特徵的一類病症。肺又屬於嬌臟，不耐寒熱，容易受到邪氣入侵。當中體質虛弱嘅人同埋天氣轉變，亦都會特別加重病發。比如說過於寒冷、過於熱氣的東西刺激了它，或者是我們現在的 COVID-19，就是新冠病毒刺激了它，它都可以引起它的咳嗽的症狀，從而加重肺部的病症的發生。其實這個季節太涼了，就是肺氣發病的一個高峰期。陳建平話：如果唔及時醫治，支氣管炎一旦變成慢性疾病，就好難完全根治。如果不醫的話，一旦外面的氣候或者條件變化，它就又發病。最好在1個月、2個月以內能夠把它治好，就避免它留樹根，然後形成慢性支氣管炎。中醫因應患者嘅病邪性質進行調理，譬如係屬於肺寒就會用桂枝，如果係肺熱就會用到黃芩、生甘草等嘅藥材。另外，肺喺五行之中屬於白色，所以要多啲食相對應白色嘅食物，有潤肺嘅功效。多給一些白色的東西，它就能夠補它的肺。比如說南北杏、百合、白果、馬蹄、雪梨這一類的東西都有入肺、幫到強壯的作用。同時，這些東西都有止咳、化痰、平喘、練肺的功能。喺針灸治療上面，中醫會採用天突穴同埋沿住肺經嘅穴位，以舒緩咳嗽、喘氣嘅症狀。同時，我哋亦都可以拍打肺經，令肺部經絡強壯，避免受到外界邪氣嘅干擾。從中府雲門一直到我們的列缺穴，這條經呢，就是我們的肺經。通常呢，我們用空心掌貼打肺，然後沿着空心掌，沿着肺經的走形來撇打，
这个是一个非常好的强壮肺经的方法。今次為大家推薦一款湯水清潤平喘湯，有清潤補肺、健脾化濕嘅功效，適合有咳嗽同埋咽喉不適嘅人飲用。